今日嘅天睇落去好似有啲唔甘願咁喎。不過嗰日我哋真係好好彩，成個行程搞掂晒，出翻嚟先落雨。7點鐘冚唪唥人就到咗目的地。呢度嘅停車位係好有限嘅喎。如果你遲少少你嘅車啊，分分鐘真係要停到冇勞工咁遠。喺度停車有冇收費㗎？梗係有啦。你諗住你真係學你好撚熟啦。一堂車10蚊雞，一個人同2蚊雞。喺度同大家 briefing 完，7點鐘我哋就準時出發啦。一開始行入去右手邊係條河仔，順住條河仔行入去，你就會見到第一條石屎橋。過咗條石屎橋行入去冇幾遠，大概都係1分鐘左右，就會嚟到第二條河仔啦。第二條河嘅橋係木橋嚟㗎，木橋嗰啲木就有啲霉霉地，所以你哋過嘅時候要確保穩定，千祈唔好踩空，一踩空跌咗落去咁都冇咩事嘅，都係濕晒嘅啫。啲水好似好清咁喎，清係清，不過唔可以攞嚟飲㗎。再行多2分鐘，又再見到條河仔，跟住又係木橋，總言之過晒就啱㗎啦。行到冇幾遠就會上一條石屎路。點解呢段石屎路咁細條嘅？應該係方便俾摩多上落，我都係估下嘅啫，你唔好噴我喎。樹又高高，空氣又清新，而家仲要出埋太陽添，太陽又邊射過嚟一直咁陪你上山，呢種情景係咪好浪漫呢？行入去除咗會經過竹林路，跟住仲會經過橡膠園，知唔知道橡膠園入邊嗰啲橡膠樹係咩嚟㗎？唔知嘅話你就真係要打靶㗎啦。行下仲以為有榴蓮汁添，點知原來真不得，可惜依粒已經壞咗，如果唔係一執上嚟我就要放入 bag 入邊㗎啦。喺呢度仲有旺財陪我哋行山，行多大概2個公里40分鐘左右，我哋就會到第一個打卡嘅位置，就係同一棵樹影相。咩樹咁巴之比？就係呢一棵樹啦，可以爬上去企住揾翻個角度，影出嚟係好好睇㗎。打完卡影完相就繼續出發，跟住就會經過一段水管路，過晒呢段水管路就要準備上山。成個路程最刺激就係呢一段啦，一路咁谷住上，好爽㗎喎。呢段高上去嘅路程嗰啲樹根睇落去真係好有嘅感覺。我唔知道我睇嘅嘢同你哋睇嘅嘢一唔一樣，不過我自己係好鬼死中意啦。以前呢個位置係間屋仔，不過而家已經冧咗落嚟，咁多年嘅歲月嘅摧殘，濕氣又咁重，唔冧就好出奇㗎咯。呢啲樹枝咁特別嘅，如果俾佢漚一滾，至少可以休息半年啦。話冇咁快，我哋話到咗瀑布嘅位置，喺呢度揾翻個靚位擺低晒啲嘢先，跟住就要準備開鑊㗎啦喎。講到煮嘢就梗係唔少得 Lewis 哥哥嘅出現啦。首先攞個印度煲放啲蒜味辣椒仔，同啲起咗骨嘅雞髀肉一齊炒香佢，炒到佢轉咗顏色嘅時候唔使急，跟住再倒啲黑醬油落去，倒完黑醬油就倒豉油，記住啊，黑醬油同豉油係唔一樣㗎。再準備一兜辣椒仔，你哋睇下嗰啲辣椒仔幾靚仔，將啲辣椒倒少少落去，千祈唔好倒太多啊，唔係個個人都食得辣㗎嘛。再倒啲82年嘅礦泉水，跟住就冚蓋燜佢10分鐘，10分鐘口大開蓋，未食淨係睇個款你都知道佢掂啊。再放啲文東雙頭麵落去，跟住再用你練咗40年嘅左右手將呢兜麵撈勻佢，再放啲屋企食唔晒嘅包菜一齊放埋落去，益晒我哋啲隊友。係咪覺得我哋好好人呢？再冚蓋燜多幾分鐘就可以出爐啦。辣椒仔豉油雞炒麵，你睇下我嘅隊友食到嗦嗦聲，你淨係睇下佢嘅表情，你就知道有幾好食啦。我都唔執輸，整翻碗嚟食下先。咁寫意嘅環境，唔整翻杯咖啡嚟飲下，邊度對得住我自己啊？今日我哋嚟呢個地方叫做 Leppo Waterfall，位於喺庫魯勒厄，從吉隆坡出發都係30幾個公里就去到啦。我記得我第一次過嚟就係15年前嘅事，15年入邊我都嚟過無數次，原因就係我覺得呢度真係好唔錯。如果中意戶外活動嘅你，尤其是係玩水同行山，呢度絕對可以滿足你嘅要求。視頻睇到呢度都已經接近視頻嘅尾聲啦。如果大家對我哋嚟緊嘅活動有興趣，千祈唔好怕醜，咁 PM 我。不過我講明先啦，嗰啲心理變態有問題嘅，你唔好過嚟啊，我真會屌你㗎。拜拜啦。